我呢個業主咧又係一個設計師嚟噶，所以佢整間房咧設計到非常有特色。佢係一個完全嘅，即係話間房係沙灘穹嚟嘅。大家可以睇下嘅地下，我腳踩嘅地方，嗱，睇到未啊？係真沙嚟嘅喎，真係沙灘嘅喎，真係有一種沙灘風，佢係真係將個大海嘅沙灘搬咗過嚟，喺間房度咧就可以隨時可以聞到海洋嘅氣息。呢張床都相當有特別啊！即係話你係一地住過嚟咧，住喺度咧，真係好有情趣啊！啲窗紗啊乜嘢，哇！即係喺呢度拍片啊都得噶。Hello， 係家 Ruby 嚟啦。今日 Ruby 咧同大家介紹一套非常特別嘅房。呢間房嘅位置咧係海雲天，大家知道啦。海雲天嘅特點咧就係面積夠晒大，所以咧我呢個業主咧又係一個設計師嚟噶，所以佢整間房咧設計到非常有特色。佢係一個完全嘅，即係話間房係沙灘穹嚟嘅。佢間房度特別到咧，你一定好少見到呢種風格嘅。一陣間我上去介紹嗰陣時咧，大家睇真啲。如果你中意呢啲 feel， 你一定要相當中意嘅。佢個房咧係90幾平，差唔多成千尺嘅喎。租金呢先1300蚊，仲包埋物業費，係咪好着數咧？去海雲天呢邊有套即係1300蚊左右嘅房，真係好難揾到，而且仲設計到咁有風格、咁特別。你入去之後咧，真係好似拍戲咁樣嘅場景喎，哇！真係好正。你係屋企做埋視頻啊，我諗發上去啊都好多人睇，因為佢真係好有特色啦。而且呢個盤咧，佢嘅位置咧就係海雲天呢邊，大家知道啦。呢個位置咧，即係佢係差唔多係十里銀灘嘅中心地帶嚟嘅。出去嗰邊咧就係銀富市場噶啦。過嚟呢邊咧有兩個方向都可以過嚟，一期嗰度咧，君山喺呢度坐車都得，三期嗰邊咧坐車而都得。你可以從個京橋巴士，從深圳嘅羅湖口岸啦，橋社啊，或者從嗰個黃鼻嶺啊、蓮塘口岸啊，都可以坐車過嚟噶，75分鐘25蚊就可以差唔多到咗樓下噶啦。所以話咧呢邊咧係一個非常值得嚟了解嘅海景房嚟噶。雖然話佢睇唔到海景，但係佢個窗口位咧對住個正東，朝頭早咧你係可以從個太陽升起嚟嗰陣時，你喺嗰度飲杯咖啡，開始新嘅一日，非常滑稽。咁呢邊出去咧。後邊咧就係別墅區嚟嘅，嗰邊咧就係沙灘嚟嘅，所以話咧你想去沙灘3分鐘就可以去到噶啦，係咪好近咧？即係你真係住喺大海嘅旁邊，完全擁有大海全部嘅美感出邊又係大海，間房度又係海洋嘅氣息，總之咧真係，我覺得呢間房真係設計師呢個業主相當有諗法，而且佢入邊嘅標配置咧都非常之高級喎。首先馬桶咧，佢係智能馬桶，即係好少租盤會智能馬桶嘅。佢入邊嗰啲水啊，包括佢嗰啲電器啊、啲家私啊，都相當有特色。總之啦，我講咁多，不如我哋上去睇下呢個1300蚊嘅即係咁有特色嘅租盤係咩樣？我哋一齊上去睇下啦，嗱。喜歡你那雙眼動人，笑聲更迷人，願再可輕撫你那可愛面容，挽手說夢話，像昨天你共我。嗱，呢間咧就係非常具有藝術氣息嗰個租盤。呢個租盤咧係我咧真係有次到而家第一次見到咁有特色、好特別嘅租盤。可以話咧，你中意呢個 feel 咧，你一定好中意噶，真係好有性格。如果你唔中意嘅話咧，你係覺得好奇怪。但係咧唔理奇怪又好，中意又好，我哋先睇下先知噶嘛。嗱，到咗呢個位置啦，呢個位置咧係佢個陽台嚟噶。大家知道啦，海雲天嘅房咧面積大
大咧係特點嚟嘅，所以佢夠大夠晒佢啲設計噶嘛。佢不嬲業主自己係一個設計師嚟嘅，所以將個方方面面咧都做得好就位。首先望下出邊，雖然佢樓層咧唔係好高，但係可以望見啦，望出去全部係綠色嘅，即係話都幾養眼嘅。出去行過去咧就係嗰個呢邊係別墅區嚟嘅，行出去咧就係嗰個海邊啊，即係石瀝銀灘個沙灘嗰度，所以話咧去海邊嚟都非常之方便。呢個位咧就係好有特色嗰個，佢用個漁網嘅設計，即係話純沙灘風噶嘛，有海嘅氣息。入邊咧你可以喺呢度咧，即係打開之後咧，你可以將呢個水池注滿水，跟住咧你喺呢度玩水又得，又可以喺呢度。如果 BB 嘅話，可以喺呢度玩水又得；大人嘅話都可以坐喺呢度玩下水嘅，有啲幾有情趣喎。而且呢個地方佢都好多地方咧，都真係好有心思咯。設計到真係唔止食睇嘅話，呢啲水係熱水嚟嘅，可以出嚟熱水嘅。所以話喺呢度唔係話喺呢度沖涼，喺呢度即係玩水，非常之好玩。呢個咧都係一個特別嘅靚點嚟嘅。呢個茶台咧，佢係全部用原木全部係實木，唔係實木係原木做成嘅。做成呢個係差唔多即係個微生角咁樣嘅。下邊咧個凳仔亦都係話好特別。總之咧，你如果好有設計嗰個諗法，你一定好中意呢啲 feel。上邊嘅係晾衫嘅衣架。喺上邊咧，呢邊有個植物架，到時候你可以擺啲茶葉啲嘢係擺喺呢度，擺個裝飾木啦，喺呢度飲杯茶，有幾個朋友喺呢度飲茶，喺呢度傾偈吹水都冇問題。燈又係全部都裝晒過。嗱，咁而家嚟到最精彩嘅地方噶啦，過嚟咧呢個咧係個客廳嚟，大家可以睇下嘅地下，我腳踩嘅地方睇到未啊？係真沙嚟嘅喎，真係沙灘嘅喎。真係有一種沙灘風，佢係真係將個大海嘅沙灘搬咗過來，喺間房度咧就可以隨時可以聞到海洋嘅氣息。過咗嚟呢邊咧係一個非常個性、非常有性格嘅藤椅做梳化。呢個位咧佢係用咗非常質地唔錯嗰個海綿嗰啲料做個底噶嘛，上邊咧鋪咗好有風格嗰個布，做埋嗰個鋪布，所以話咧呢個梳化坐上去都幾舒服，又特別又幾有個性。空調又好，場面都好佢都全部咧即係話用咗自己風格嘅設計。呢邊咧佢其實呢度位係電視個位嚟噶，到時候你可以擺個電視機，因為個係業主自己啦，好少睇電視，所以未擺。不過如果你有需要嘅可以配嘅，呢上邊全部係佢自己嘅相。不過到時候你租嘅話，可以將啲相嗰度就攞走噶啦，可以擺埋你自己啲相。哇，總之一過嚟就可以睇到，哇，成間牆勝負牆都係一種好特別嗰種感覺。而且咧呢度咧仲有嘅呢個秋千冇事做嗰陣時咧，你可以喺呢度玩下秋千，哇，睇下書，再聽下啲音樂，哇，相當哇塞真係。呢邊過嚟咧喺個即係話衣櫃咯，佢衣櫃都好特別嘅，全部即係用藤邊好有質感即係摸上去好有質感咁過嚟呢邊咧係一個展示位嚟嘅，到時候你自己都可以擺個展示櫃喺度。呢個係嗰個植物架，呢個植物架咧睇住簡簡單單，係業主自己親手整出嚟嘅，所以咧都非常有特別咯。呢邊咧係電視機喺呢個位。佢咧將電視機咧擺喺呢個方向咯，即係瞓醒咗可以睇電視，唔係瞓着之前可以睇電視，睇埋你中意啲片。咁呢邊咧係一個長途櫃，佢成套家私都係好特別，哇咁多片嘅，因為佢嘅衣櫃上邊嘅把手都係石頭嚟嘅，真係好有設計風，係咪先？哇呢啲公仔好得意喎，企低用拍低個。趴低啦！呢間房咧佢成套音響Hi-Fi 都有晒，你喺呢度可以唱 K 唱卡拉 OK 哇！瞓喺牆上唱卡拉 OK， 呢張床咧俾設計師俾佢嘅特寫呢張床都相當有特別即係話你係一地住過嚟咧，住喺度咧，真係好有情趣
啲窗紗啊乜嘢，哇！即係喺呢度拍片啊都得㗎，即係可以喺呢度拍片啊，哇！真係相當好啊！包括呢個上邊啲架，即係佢間房度咧一步一景啊，每一個角落咧都有佢嘅特色，都全部真係好特別啊！啊呢啲好多佢啲車嘅模型，因為業主佢自己都係哈利車嗰個車主，同時咧佢係哈利車俱樂部嘅一個隊長嚟嘅，所以話咧對呢啲佢特別偏愛咯。嗱，我哋間房咧睇完啦，睇完之後咧我哋睇出邊嗰個位，呢邊咧係個廚房嚟噶，廚房咧佢呢個抽油煙機係裝好咗嘅，佢係呢邊海洋廳呢個咧佢係用過電噶嘛，嗱電磁爐好似都要嘅，呢個係洗菜台，呢邊係一個擺洗衣機嘅位，呢邊咧係鞋櫃嘅位嚟噶，大家睇下幾特別。望落去好舒服係咪啊？好可愛啊！咁拉開咧，入邊就可以擺鞋噶啦，鞋櫃嚟嘅。所以話佢就將空間咧就利用到好好啦。呢邊係一個洗手台嚟嘅，佢同洗手間啦、沖涼房啊，全部分開咗嘅。洗手台個台面，佢嘅鏡咧都係實木嘅原木嚟嘅。佢呢個洗手間亦都係亮點之一。呢個洗手間大家可以過嚟睇下。佢入邊咧，即係簡簡單單，有張台度擺嗰啲廁紙個馬桶咧，佢全部馬桶咧，佢仲次中之重金啊，買咗個智能馬桶，所以話咧呢間房嘅卡數係唔錯嘅，真係級別好高啊！仲有一樣嘢，呢個係沖涼房嚟噶，沖涼房係咪一個好性感、好 sexy 嗰個靚女啊？你喺呢度沖涼咧，我覺得都係一種享受嚟嘅。呢邊沖涼房，我可以過嚟拍下呢個花灑啊，呢啲位，呢都係全部係特別定做噶，呢啲全部係都係特別定做嘅花灑又好啊，你沖涼嗰啲一套啊，都係佢自己專登，即係好俾心機，專登買翻嚟噶，所以呢個地方可以擺鞋啊，擺拖鞋都得啊。我哋入嚟先啦，哇！真係住喺呢度都唔想走噶啦。嗱，呢間房咧，即係話介紹都差唔多噶啦，即係度度咧都有亮點，度度咧都非常之特別。如 Ruby 頭先話齋，如果你中意呢啲特別啲 feel 咧，特別啲風格咧，一定好中意噶，因為佢真係好特別。你租個房啊嘛，你喺呢度就可以完成咗你幾種即係話滿足願望咯，又可以沙灘 feel， 哇，好似又可以喺呢度玩，嗰邊又可以玩水，傾偈飲茶，你朋友過嚟睇到咁特別嘅房都非常有面啦，係咪先？好有 face 係咪先？所以話咧呢套盤咧，佢係租金咧係1300蚊，包埋物業費。如果你係長期租咧 ，Ruby 可以幫你咧，即係講定，即係商量定一個你一定好滿意嘅價錢，放心啦。總之呢套盤係咁特別嘅租盤，咁筍、咁有意義、咁有意思嘅租盤，就等住你嚟波定佢啦，嚟呢度享受下沙灘風格嗰啲房咯。咁呢個視頻咧就介紹得差唔多噶啦。如果呢個視頻上邊之後話啲房度靚點可以打動到你，你想過嚟睇下嘅話，記得揾 Ruby 帶你親身體驗下呢個咁特別、咁有設計風嘅沙灘 feel 嘅租盤。好啦，咁呢個視頻咧都介紹得差唔多啦，我哋下個視頻見啦，各位拜拜。遲2秒踏上地下鐵，能與你碰上麼？如提前10步入電梯，誰又被錯過？和某某從來未預約，為何能見更多？全城來撞你，但最後處處有險阻，只差一點點即可以再會面，可惜偏偏剛剛擦過，10年埋伏過，孤單感更赤裸，總差一點點先可以再會面，彷
直過，只等一個眼波，軌跡改變角度交錯，寂寞城市又再探過，天空閃過燦爛花火，和你不再為愛奔波，總差一點點先可以再會面，悔不當初輕輕放過，現在懲罰我分手分錯了麼？分開一千天，天天盼再會面，只怕是你先找到我，但直行直過天都幫